Hello， 大家好。五一黃金週假期，澳門日日都好多遊客，咁我哋本地人就當然回個禮啦。一於澳車北上去三鄉，試下傳說中嘅苦鹿仔海鮮自助火鍋，主打口號係又平又靚，咁我就要去睇下有咩料先。呢個位置同埋上次食乳鴿係同一個美食城，叫做全麥里美食城。我哋就由拱北出發，經過南屏大橋呢，右轉入造貝，入金海高速，直去到界涌出口，再上坦洲快線，全程花咗42分鐘。呢度嘅車位就真係超多，我未試過停唔到車。係間嘢門口都見到超多人啊！而家都8點鐘都有咁多人啦，確實生意唔錯啊！一入去就見到海鮮區，見到有大頭蝦、明蝦、蟹、鮑魚、生蠔、扇貝等等。啲蝦不停跳，兩位阿姐不停補貨上碟，證明用料真係好新鮮。再向前係貝殼同豬類，有豬腦、粉腸、豬潤等等。見到入邊每張台都坐滿咗人，唔通真係超抵食？又有一個即切牛肉檔啦，真係好新鮮。我哋就9秒9嘅時間去攞嘢食先。咁啊，先放海鮮入去啦。啲蝦真係好生猛啊，係個粥底蛋翻上嚟，大家真係要小心俾粥熱到變咗紅燒豬手啦。咁啊，啲花甲好正，唔怕有沙啊，扇貝就細細粒咁。牛胸油呢，超爽口啊，不過唔食得多啦。啲蝦就啱啱熟，新鮮嘅蝦就係食落脆口啊。啲蟹就細隻啦，冇乜肉食啦，用嚟釣下味都唔錯啦。鮑魚仔細細隻啦，啲肉鮮唔怕老，一啖一隻。咁啊，過生蠔呢都算乾淨啦，食落唔怕有異味，梗係少少醒味就一定有啦。食下呢個白粥變海鮮牛肉粥，夠晒野味啦。每個檔口都有食材嘅名稱，唔清楚嘅可以向上望下。佢呢度基本係3個價錢，有5蚊、10蚊、13蚊分別。飲料基本係3幾蚊一支，不過個人覺得佢用嘅筷子太短，啲粥熱起嚟好易彈到手。最後埋單8個人就500蚊，人均消費60幾蚊。你哋又覺得如何呢？今集講到呢度，下次有好嘢再同大家分享。記得點讚加關注，帶你灣區小踩雷。多謝各位。